許紹雄嘅喪禮日前於大圍寶福紀念館地下寶福堂舉行，呢日上晝舉行大殮儀式，隨即出殯火化。歐陽震華喺儀式後接受傳媒訪問，分享到佢同許紹雄嘅往事。其實我同阿 Benz 咧，佢係我大師兄啦，佢早我10年啦，佢第1期，我第11期。咁直到我哋正式結緣咧，就係賭場風雲，講我啊、Benz 啊，同埋三哥咧，3個好兄弟。咁頭先喺上面都做咗阿陳同埋阿三哥，咁我亦都有，我同三哥都有份幫 Benz 扶靈啦，即係可能跟住阿戚同我講，佢話嗰陣時最開心咧就睇住你哋幾個拍到場風啦，估唔到就好似有劇情咁樣，佢走咗先。唉，我聽到呢句説話真係〜即係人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即係戲如人生，即係好似我哋3個拍完一套戲做3兄弟，戲裏邊 Benz 好走咗，咁而家到都成20年前啦，05年拍，咁都大家都有情有義啦，祝佢去一個最好想去嘅地方，係咪？一定係咁嘅。會唔會諗翻好多拍攝嗰啲男模？好多。佢走嗰日，我都喺我自己微博度發咗一篇，就係即幾句啦。其實我喺拍1號皇之前咧，1號皇庭之唔係賭場風雲之前咧，係覺得即係自己嘅主角啦，即係可以好多方面都可以硬係獨當一面咁咯。咁但係到拍到賭場風雲，我簡直係無地自容，即係呢啲先係神嚟㗎嘛！即係佢做乜嘢都得嘅，佢做乜嘢都稱職嘅，佢百搭嘅。我頭先喺禮堂度同阿鍾樹佳監製鍾導傾開嘛。我話真係可惜呢個圈有少咗一位可以令觀眾睇到五體投地嘅人，即係老實講句，有邊套戲有邊個劇有 Benz 雄喺裏邊咧，嗰套劇同嗰個戲咧就定好多㗎啦。無論收視，無論票房，都會定好多。多謝 Benz 俾到大家咁多歡樂。